咧今日有好好聽嘅故事，同埋有好好玩嘅遊戲同你哋玩啊！你哋想唔想玩啊？想聽故事？想，咁你要舉高隻手俾我睇到。咁咧，我將個時間咧就交俾藝術兵團啦，俾啲掌聲佢哋。Hello， 小朋友早晨。哎呀，你哋真係實在太細聲啦。好離神，你要精神啲先。各位小朋友早晨。好大聲啊！今日咧，我哋香港戲劇工程藝術兵團咧嚟到呢度咧，就同大家分享故事喎。先介紹一下我自己先，我哋係嚟自故事兵團嘅，我個名叫藍子姐姐，各位同學早晨。好嘅，翻返去。我係 Wing Wing 姐姐，各位同學早晨啊！早晨。咁考下小朋友夠唔夠專心先？頭先講到啦，如果中意聽故事嘅小朋友，俾個 OK 手勢我。將個 OK 手勢擺喺個頭度，擺喺個鼻度，擺喺個頭度，擺喺個膝頭度，頭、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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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膝頭。你隔離同學仔個膝頭。OK 喎，好擺翻頭度，跟住 OK 手勢唔見咗，收埋。非常之哇，收得好快啊！所以陣間咧，我哋講故事嘅時候咧，會請咧小朋友一齊幫手噶。如果你哋願意幫手，小朋友請你將個 OK 手勢擺喺個頭上面，咁我就邀請嗰啲小朋友出嚟幫手噶。O 唔 OK？ OK。咁除咗邀請你出嚟幫手啦，但係咧需要咧耳仔留心聽住，因為要講俾你聽要做啲咩噶嘛，係咪？所以而家睇大家留意先。好，眼睛望住藍子姐姐，耳仔留心聽住。我而家會拍個節奏出嚟，然之後請大家重複拍翻雙耳仔。OK。叮叮叮叮叮。呼呼呼呼呼。嗶嗶嗶嗶嗶。哇哇哇哇哇！做啦，改咗啦。仲慢啲啦，仲一個另一個啊，睇住啦。哇呢個！哎呀，好 Q 啊你！嗰個咧，雖然戴住口罩，我見到個口罩喐㗎。你 OK good，妹妹。試下。就咁啦。對 ，OK。可以同我哋一齊故事探險隊進入個故事裏邊一齊分享啦！今日嘅故事咧要問一樣嘢㗎，嗰個人就叫做安徒生啊！有冇聽過安徒生嘅故事啊？冇啊！佢係一個好犀利嘅作者嚟㗎，佢作過好多唔同嘅故事。咦？而今次我哋嘅故事係關於啲咩動物嘅咧？關於一隻羊啊！等陣先，好羊，仲有冇？估下先，仲有啲咩？除咗羊之外，呢個好好啊！阿順有啲咩？除咗羊之外，雞仲有羊或者雞，仲有咧？睇先，好，你估下有啲咩動物？豬有羊、雞同埋豬，嗰啲全部都係嘢食嚟嘅，係咩啊？仲有啲咩啊？牛啊，雞牛啊，係咪啊？有雀仔有牛，我諗食串燒。好，非常之有羊、雞、豬、牛同埋雀仔。啊，等我望下先。有冇羊？有小鴨。冇羊嘅。如果冇嘅時候，我哋一齊話記得1、2、3，
睇有冇豬仔先，1、2、3，豬。都係，跟住雞喎。係冇雞，跟住仲有咩？跟住雀仔，雀仔。都係。係啊，點算好係啲咩嚟嘅咧？共你歷奇，故事奇趣豐富，變幻又神奇。用想像進新故事是場利器，發掘內裏的意義，快來尋寶。故事探險隊，共你歷奇。有些故事再美又華麗，有些故事奇異又神秘。哇！全部都係我嘅 BB 嚟㗎，係咪啊？我啲鴨仔就嚟出世啦，我啲鴨 BB 咧好快就可以出嚟啦。我哋有幾多隻鴨 BB 喺度啊？可唔可以幫我手一齊數啊？我哋咁多個一齊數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大聲數嘅，準備咯，1、2、3一齊數咯喎！1、2、3、4、5、6。出世咯喎！你哋出世之後咧，每一年咧都有一個日子係你哋嘅喎。唔該曬你嘅，我係鴨媽媽，我唔係老師嚟㗎。係咪啊？我係鴨媽媽，你唔記得咗啦？已經係咪啊？哦，我哋咧出世之後咧，有一日咧係我哋每一個人嘅。有啲咗啊！我呢個巢咧，唔該曬，我捉得好辛苦㗎，我捉巢先。識翻好佢先，翻好佢先嗱，咁應該就唔會再跌啦。係啦。我哋咧喺我啲鴨 BB 出世嘅時候咧，我有一首歌要送俾佢哋，你哋知唔知係咩歌咧？唔知啊。係咩歌啊？出世嘅時候有一首歌會唱㗎，每年都會唱一次㗎，知唔知係咩啊？每年都會唱嘅一首歌。慶祝每一個人都有一日㗎。天父，唔係節日嚟嘅，係佢哋出世嘅時候咧，你係咪諗到啊？係咩歌啊？哦，大聲啲答我聽唔清楚。係啊，係生日歌啊！你哋識
等佢哋快啲出嚟見我，好唔好啊？好啦，我哋不如一齊唱啦，準備啦喎，1、2、3。咪住先，我啲阿 B B 咧唔識聽你哋啲話啊！阿 B B 咧嘅聲音應該係點㗎？不如我哋就咁樣唱俾佢哋聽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好啦，準備嚟多次啦喎！1、2、3。我啲 BB 出咗世啦，佢哋係咪好可愛咧？係咪呀？佢哋係咩顏色㗎？係啊，啲毛好有光澤，好靚啊！哎呀，佢哋個嘴巴咧都好結實啊，好硬淨喎，係咪啊？係。哎呀，佢哋啲腳仔咧個蹼咧好有力啊！睇嚟佢哋游水咧，第時就好快好叻㗎啦！佢哋真係好可愛嘅阿 BB 啊！哎呀！哎呀！你哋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有一隻未出世喎，點解會咁㗎？假㗎？等我聽下啊！唔係喎，佢有聲㗎。天鵝蛋？佢係我嘅蛋嚟㗎喎。係啊，媽媽，我嘅蛋嚟㗎喎。跌落嚟嘅？冇理由㗎，我一齊生晒啲蛋出嚟，佢唔會跌一隻蛋俾我㗎喎，應該。哎呀，佢終於肯出世啦！我入去再封埋佢出嚟先。哥哥啦，早晨啊，阿弟弟啊，阿妹妹早晨，早晨啊！哎呀，媽媽話咧，我哋咧大個噶啦，係時候咧一齊要做一件事啊！你估下我哋鴨仔最叻係做咩啦？冇錯啦！我哋鴨仔係游水好叻㗎，所以咧今日咧媽媽叫我咧叫晒所有弟弟妹妹一齊嚟到呢度一齊學游水啊！你哋想唔想學游水啊？咁就好啦！嗱，我而家拍一下手，請所有鴨弟弟妹妹起身，請大家起身啊！我哋鴨仔游水咧好犀利㗎，你估下鴨仔游水係用邊一個身體部分去游水啦？腳仔仲有，如果要去揾唔同嘅方向，咁應該要做啲咩咧？唔係啦，唔係八字膊，就係扭 pat pat 啦，因為鴨仔個 pat pat 要咁㗎。哎呀，唔扭咧，佢游唔到水嘅，隻腳咧就跟住撥咁先得㗎。嗱，所以咧鴨仔最犀利嘅肌肉就係 pat pat。係唔好咁大力啊！好啦，咁我哋而家一齊試下訓練做游水嘅動作。首先深呼吸，吸氣。呼氣，呼氣，吸氣，呼氣。個口訣咧就係深呼吸啊，深呼吸，手叉腰，手叉腰。好，一齊做啦，1、2、3，深呼吸啊，深呼吸啊，手叉腰，手叉腰。嗱，跟住就到我哋嘅 pat pat 啦嚇。咁我哋就會叉完腰之後，就會係左扭扭啊，右扭扭啊，游啊！我呢個做得幾好，好，我請你出嚟呢個，好啊，請你出嚟，邊隻先好先？一齊啊！好，你同我一齊啊！好，我哋一齊啊！邊個想出嚟？K1好叻喎！好，我請你出嚟先，好，你上先啦，同我先，好啦。
希運啊，係咪啊？哦，喐，好，準備好，我哋一齊咯，我哋褪後少少啊，緊一隻係咪啊？調轉咗，好 OK， 咁我哋褪後先。好啦，準備咯噃，我哋一齊做喎，同埋啦隻小朋仔，你唔好咁開心住啦你。好，我準備，好準備一齊做，1、2、3，深呼吸做喎，深呼吸，深呼吸。好，我幫你先，好手正唔使幫低，好，我就你哋企身，好一齊，手叉腰，跟住左扭扭，右扭扭，游啊，游到啦！又多舉手出嚟，好嘢！多謝晒，唔該晒個小朋友。喂，得啦，坐低，開門喂。講個姐姐啊！等住先，請問你係邊個啊？我係最遲出世嗰個鴨 BB 咯，我係鴨弟弟啊！你係鴨弟弟？係啊！佢同我一唔一樣啊？咩㗎？又講啲嘢講快啲喎。俾個 Q 你快先。冇錯，佢嘅顏色唔同。大家話俾我聽，我係咩色？佢係咩色？咁咪唔同咯。所以咧，我哋所有嘅鴨弟弟啊、妹妹都係黃色㗎。你係灰色㗎喎。我係鴨弟弟嚟㗎，我有同你哋一齊練習游水㗎，我都識㗎。啊，你都識？咪住先，不如考下佢好唔好啊？好啊，考下佢啊。咁你哋幫我考下佢得唔得啊？考唔得？OK，咁請你出嚟啊！嚟，俾掌聲佢先。我哋夾一夾先啦。OK，好。俾個頭先。嗱，我哋而家咧呢個咧就叫大師兄啊，咁佢咧就係咧就同我哋一齊游水嘅。你圍住你，鬆啲㗎，鬆啲，好，咁樣得唔得？好，準備，好啊，好，一齊，1、2、3，深呼吸，深呼吸，手叉腰，左扭扭啊，右扭扭啊，游啊，嚟好，嗱，大師你望住我，嗱，大師而家望住你，我哋示範一次，嗱，我會唔好掛住笑，我哋會練學嘅，咁你睇下佢做得啱唔啱？大師 O 唔 OK？好，準備，嚟我哋一齊嚟啊！1、2、3，深呼吸，手叉腰，咩咁嘅？左扭扭。右扭扭，係啊，扭，係，大師你唔好掛住笑，佢做得啱唔啱先得嘅，啱啊，唔啱，俾個交叉佢，1、2、3，嗱，大師兄啊都話你交叉做得唔啱，好，俾掌聲大師兄先，好，多謝你開心啊，大師兄都話你做得唔啱啊。根本上你同我哋鴨仔就唔同，顏色又唔同，游水又唔識我哋嗰啲口訣，所以咧你咧唔係我哋啲鴨仔嚟㗎。但係我係媽媽最遲生嗰個鴨仔，可能遲出世啲啫，所以同你哋有少少唔同啫嘛。嗰少少唔同就係唔同啦，你個樣子咁古怪，等我改下你個名先，不如你個名就叫做，就叫做醜小鴨啦。我把先講。我哋一齊嗌個名啊！1、2、3，醜小鴨。你都唔係我哋屋企人嚟嘅，所以你同我哋唔同啊。或者你周圍揾下，可能揾到你嘅屋企人嘅。拜拜啊，醜小鴨。我叫做醜小鴨，咁我唔係鴨嚟嘅咩？我係灰色嘅喎，又真係唔係鴨仔喎。但係頭白色㗎，我唔係白色嘅喎。即係話我可能有啲屋企人喺第二度喎，係
係咪呀？咁係。我要去揾我啲屋企人啊！啊，我知道咧，隔離都有個湖㗎。我嗰個湖嗰度咧，可能有我啲屋企人㗎。喺邊度咧？等我揾下先。個湖係咪呢度啊？呢度有冇個湖啊？冇喎。啊！喺嗰邊啊？係咪呢度？你係咪我屋企人啊？唔係啊！我答得好快，真係唔係咯。你係咪我屋企人啊？係咪啊？你係咪我屋企人啊？佢都唔認我㗎，睇嚟都係唔係？咁你係咪我屋企人啊？啊！我哋屋企人到底喺邊度啊？我就係心人打臉嘅，我就係獵人，睇我睇下先。喂，你唔係？喂，啊都唔係。你要打邊個？啊你舉手俾我打你睇下先。喂，咩事？都唔係你。啊咩事咧？請問你要打你哋有咩事幫到你啊？你可以講啊而家。暴龍。咩嚇？打暴龍。打暴龍？你就係暴龍，俾我睇先。啊都唔係啊，暴龍咁細隻嘅咩？誒係咪你？哈笑。都唔係，我唔會打你哋噶，我專嚟打天空上面飛嚟飛去嗰啲鴨。真係唔該晒你啊！係佢幫你嘅。咪住，冇錯想啫，但係打唔落手，因為佢唔係要我揾嘅嘢，佢都唔係一隻鴨，鴨係天空上面飛，仲要咖啡色毛，仲咧飛得好靚好靚，你喺個地下度。咁樣周圍行，所以你都唔係天空上面嗰啲爛嚟嘅。我唔識飛喎。不過好可惜，佢好似係講係長大咗，而家你未長大，所以唔識飛。啊，咁所以咧，我係唔會傷害你啊，放心啦。啊，咁我係咩嚟㗎？我都唔係好知喎，話時話，我正想講你咁古怪嘅，你有冇名㗎？我叫做醜小鴨啊！誒，佢個名係咪叫醜小鴨啊？啊，咁啊就真係奇怪啦！喺我咧咁多年咧喺呢個森林度打嚟揾下唔同嘅雀鳥嘅時候，都冇呢個名嘅，你真係好古怪啊！古古怪怪嘅咩醜咩小個咩鴨咁，唔理啦，哇！天上面眼啊，有眼嘅，飛到咁遠嘅，喂，好快啊！嗰隻呢個，唔好走，唔好走啊！我要走。咁我去邊度揾我啲屋企人啊？喺天空度揾，但係我都唔識飛啊！我記得啦，隔離村嗰度咧有一個好大嘅農場㗎，農場裏邊係咪好多動物㗎？咁會唔會有我嘅屋企人喺嗰度㗎？唔會嘅咩？會有啊！不如咧，我哋去嗰個農場嗰度揾下有冇我嘅屋企人。咁農場點樣去㗎？嗰邊啊？係咪嗰邊啊？唔係喎，咁喺邊度？嗰邊啊？又喺嗰邊？邊度啊？邊度？我入唔到去。嗰邊喺嗰度啊？
嘅花貓咧，就最中意喺個農場度周圍行，同埋周圍擺 pose 嘅啦，即係要擺一個好靚嘅動作。我哋1、2、3擺一個靚嘅貓貓動作先，1、2、3，喵，係要翹埋腳嘅係咪？咁喵，哎呀，真係做得好可愛啊！唉，所以咧，每一日咧，我哋都會喺農場度散步。有冇小貓仔一齊同我散步啊？有冇啊？好，你哋好啦，我邀請你啦，好嘛？好啦，邀請埋你啦，好勇敢，好啊！俾掌聲兩隻小貓啦，好啦，你出嚟先。你個貓語言嚟㗎係咪啊？好，我哋望住同學仔先。咁咧，我哋咧貓要散步要行路嘅喎，我哋試下扮貓仔。首先隻手仔要咁嘅先，手仔擺喺度，然後咧係啦，喵喵喵，跟住我哋有音樂嘅，我哋就跟住音樂行下咯喎。好，音樂散步，喂，行下先啦。跟住咧手散下，當音樂停嘅時候，我哋就要擺貓嘅動作咯喎。停，1、2、3，喵。喵！呢邊喵！呢邊喵！我哋咪就企度嘅，咁樣先啱嘛？隻手仔，哎呀，做得好好嘅，咩事？喂！快啲翻埋位，翻埋位先，快啲翻埋位，等我睇下發生咩事先。唔該曬你啊，阿貓家姐你好犀利啊！請問你係邊位啊？喵！我叫醜小鴨，但我唔係鴨嚟㗎，我應該可能係貓啊，同你哋一齊練習啊！你個名咁古怪嘅，叫做醜小鴨，但係唔係鴨咁長嘅？咁但係你又係貓啊？係啦，可能係啊。係邊個嚟㗎啦？好似話你我幫嘢我嚟㗎。原來係咁㗎。幫一口啊！幫一口，你點樣幫一口啫？你講你聽下。好啦，即係幫下口啊，同佢講啊，即係貓啊。明白。你啊，你等我就幫一口啦，就係喵。我哋一齊大聲叫1、2、3，喵。即係佢嘅意思叫你幫一口，嗌下貓嘅聲音。如果你係貓嘅時候，咁嗰一口嘅聲音就啱㗎啦。咁你試下咯喎。準備，我哋安靜下，啱嘅時候就叮叮，錯嘅時候就要跌㗎啦。好，你係我哋貓家人，就應該識得叫貓仔叫3、2、1。哎呀，貓家姐俾多一口機會佢好唔好啊？好啦，俾多一口機會你。好，準備3、2、1。啱啊！我哋貓仔嘅聲音唔係咁㗎。可能個喉嚨唔舒服啫。哎呀，咪啦，等我咧揾啲貓仔試下先。好，呢邊嘅貓仔準備叫一聲俾睇先，1、2、3。哇，變溫柔。好，到呢邊，1、2、3。溫柔啲啊嘛。係溫柔啲。仲要隻手咁樣添啊！我哋隻手唔係咁嘅，我哋隻手真係咁㗎嘛，1、2、3。笑得佢幾誇張，咁即係佢係咪我哋貓仔啊？咁你幫我出嚟俾個大交叉佢啦，唔該你。好，我哋1、2、3，所以咧，你都唔係我哋貓家族嘅朋友嚟㗎啦。或者呢個農場咁大，你周圍揾啦，可能揾到嘅呢。要我去揾啊？係啊。你鯊魚啊？睇人啊？睇住先。講時講咧，佢好似咧，似狗大哥嗰啲朋友啊！啲狗仔咧，有時咧好似你嗰啲毛咁嘅色㗎，有時又灰灰啊、啡啡啊、黑黑啊咁樣咯。但係總之咧，就唔同我哋貓嘅顏色㗎啦。你去揾狗大哥，狗大哥或者幫到你，喵！唔該曬你啊！我都唔得閒啦，我要去後面山嗰度繼續散步，喵！原來狗仔好多顏色㗎，係咪啊？有咩色㗎佢哋？有黃色嘅狗仔，白色嘅狗，灰色嘅狗，灰色咪同我一樣咯，係咪啊？仲有冇其他顏色㗎？
誒問下你先，哇臭啊！問下先，我都係臭。呢度問下先，好啊！你沖涼，問下先。喂，少少臭，少少香，你咁緊張㗎？我問下先啊，都少少香嚇。誒你咁可愛就香啦唯有。咁可愛梗係香㗎啦。咪住先，但聞到啲味唔係你哋嘅味嚟嘅喎，有蔬菜嘅味道，有紅蘿蔔嘅味道。我哋一齊試下扮狗仔聞下個紅蘿蔔去先。喺邊度？喺邊度？喺邊度？喺後邊。冇紅蘿蔔喎，我聞到有茄子嘅味道，有冇茄子嘅味道？幫手聞下先。有冇？有冇？喺邊度？我等我聞下先。呢隻茄子，呢隻。唔係茄子味道。咁啊有啦，過去嗰度。哇！真係呢度，有茄子啊！哇！仲有好多嘢，真係有紅蘿蔔啊！快啲先，仲有，你估下仲有啲咩先？西蘭花，睇下先。哇！喂，好似係狗喎，咦啱晒啦，咁就啱晒我哋狗仔做訓練啦。一陣間咧，我就會請啲小狗仔出嚟，然之後咧，我就話俾你聽係屬於乜嘢嘅水果或者蔬菜，然之後嗰隻小狗仔一知道個水果名嘅時候，就要拎起個水果，跟住聞一下，跟住就要狗仔聲，咁就代表佢聞到呢一個係粟米嘅味道咯喎，得唔得？咁有冇小狗仔出嚟做呢一次嘅小狗訓練？好時好請你啊！我請你啊！好，呢邊有冇男孩子啊？嚇你啦！呢個時候話出嚟，佢上嚟啊！好，好請一個女孩子啦，呢個啦，下一次先，好嚟啦，準備，好咧，請你哋企喺一個水果嘅後邊，嚟啦，你想揀邊個？嗰個叫青豆啊嚇，呢個叫松西蘭花，你係蘿蔔，企喺蘿蔔後面得啦。你粟米啊？好啦，咁你嗱準備啦，嗱一陣間咧我就會眯埋眼，我就會講一個水果，你哋記得拎起屬於你自己水果，然之後汪汪狗咁叫啦，得唔得？得。唔好啦，示範一次狗仔嘅聲音先，一二三，汪汪汪，汪汪汪。好啦，準備啊！3、2、1，紅蘿蔔。哇！好嘢，俾曬佢！我繼續，嗱，越嚟越快啦，西蘭花，叫聲，唔係食嘅，唔係食嘅，OK，好，俾獎佢，嗱，冇偷食我啲蔬菜啊嚇，好，準備，青豆，好，繼續，茄子，嚟啊，你茄子，呢個懶惰小狗啊！好，繼續，好，跟住粟米。好嗱，跟住加快啦，聽實啦，準備3、2、1，青豆。西蘭花。茄子。跟住紅蘿蔔。好，粟米。青豆啊！
全部咧都係小狗仔嚟嘅，不過咧佢而家做緊訓練。你咧頭先咧爭啲咧，好想咧搶走個青豆啊！好似佢咧保護到個青豆咋。媽大姐，佢話我有唔同，你哋唔同嘅顏色啊，我可能係你哋嘅狗仔啊。我原係貓大姐叫佢嚟嘅，嚟揾我哋狗仔啊！咁搞睇真啲，都係嘅。有時咧啲狗仔嘅毛色都係灰灰啊、黑黑咁，但係咧我哋狗仔咧係有一對尖尖嘅耳朵。請問你嗰對耳朵喺邊度？佢有冇耳仔啊？冇。我哋一齊俾個跌跌佢，1、2、3。所以咧，你唔係我哋咧狗家族嘅人嚟㗎啦，你唔係屬於狗仔啊。係咪我啲毛長得滯遮住咗咋？佢係呃人㗎。呃人。喂，咁不如咁啦，阿粟米啊，不如你考下佢啦。你考唔考下佢係咪狗仔啊？唔係定唔考啊？佢咧個個都呃過晒嘅。哦，原來佢係呃人，咁我哋試下咧揾出佢係咪一個唔乖嘅小朋友先。好，等我睇先。嗱，我哋而家咧就對你嘅身份咧有啲咧係覺得唔係好啱咁樣，所以咧我哋測試下你。如果佢係狗仔咧，就會識得嗚嗚叫㗎嘛，係咪啊？係。我哋試一次先，1、2、3，嗚嗚嗚！嗱，我哋咧全部咧嘅叫聲都係狗仔叫聲。如果你係屬於我哋狗仔家族嘅人，你就識得叫狗仔聲啦。睇下跟住，我哋一個高難度嘅測試，我陣間會講呢條水果嘅名，你要認得個水果，仲要對住佢嗚嗚叫，咁先得㗎。因為我哋狗仔好聰明嘅，認嘢咧係好出色嘅，所以你試下喎。好，準備，3、2、1，粟米。啊？啱唔啱啊？一齊俾佢1、2、3。係啊，呢個係茄子嚟㗎。再嚟，好，紅蘿蔔。啱唔啱？啱一齊講。你而家呢個蔬菜係咩蔬菜嚟㗎？西蘭花。個個狗仔都識啊！嗱，最後一次機會啦嚇。準備，3、2、1，青豆。啱喎。好，叫聲。啊？啱唔啱啊？嗱，青豆就係啱嘅，但係叫聲唔係咁樣。我哋狗仔叫聲係點啊？1、2、3。所以咧，講翻啲幾積極。得啦，唔係就唔係㗎啦，嚟啦！講翻啲都話你唔係啊，所以咧，你都冇你嘅家人啊，你去第二度揾啦。咁我應該去邊度揾啊？咁又係嘅，要揾屋企人咧，都真係好慘豬啊！咁不如我哋叫佢去第二度揾啦。我知，你啱啊！我咧見到咧有隻公雞爺爺啊，好似你所講咧，可能同你差唔多，又爭少少。不過咧公雞爺爺好犀利嘅，成個農場裏面最高智慧嘅。咁你去揾下佢啦，或者咧佢幫到你嘅。係啊，你前面轉左再轉右再轉翻個彎，你就見到佢啦。我而家唔得閒啦，因為咧農場好多咧水果咧要我去運送俾主人嘅，我要走先啦。我就係講哎呀！我唔記得咗添。頭先佢話佢點樣去揾公雞爺爺喎？前邊，跟住咧，轉邊度啊？轉嗰邊。冇路行喎。轉呢邊啊？可能呢邊啊？跟住咧，嗰邊啊？左，呢邊係左邊啊？嗰邊啊？嗰邊啊？咩事啊？等我睇真啲先。哎呀，公雞爺爺好大年紀啦，等我望真啲先。邊個叫我咧？請問你係邊位啊？你係咪雞仔嚟㗎？雞仔我先答問題，唔係雞仔就唔答㗎啦。你邊位啊？你係咪小公雞啊？你唔想講你講咩啊？我哋真係我小公雞咁仲要係。咁啱啦，冇錯。今日公雞爺爺咧要集合埋你。你係咪雞仔啊？你叫聲嚟啫，做得幾好啊！啱晒。所以今日我公雞爺爺就嚟到呢度，就要請大家一齊做一件事，因為農場咧每一個朝頭早第一個起身咧就係我哋啦，因為我哋就好似咧農場裡面嘅鬧鐘要響聲大聲啲，叫晒所有農場嘅動物嚟起身，
所以我哋公雞嘅責任咧就要雞啼。你知唔知咩叫雞啼啊？知唔知咩叫雞啼啊？差唔多啦，不過咧我哋要標準啲啊。個雞啼嘅聲音就係咁樣啦，手叉腰，跟住就精神抖擻，咯咯咯咯。冇神冇氣咧係唔得嘅，所以拍一下手，請大家起身啊！好，精力充沛，手叉腰啊！嗱嗰邊咧就全部都係小豬啊，佢哋而家瞓着咗覺，我哋一齊向嗰邊啊，跟住老師呢邊係小豬老師啊，我哋一齊同佢雞啼1、2、3，go go go！ 啊，等我望下先啊，起啦，好，到呢邊小牛1、2、3，go go go！ 小牛校長呢個身啊，好，清楚，大聲。我哋淨係叫咗豬仔起身，叫咗咧小牛校長起身，仲未叫你起身，你邊個？我可能係雞啊，同一樣雞都有個灰雞啊。啊？似我哋雞？呢個佢唔一樣，唔一樣。佢話咩？我咪請你出嚟幫手啊！一齊幫手你唱先，好啊！嗱，但係佢咧因為有公雞嗰個角嘅喺度，係啦一隻嘅啫，咁所以咧嗱，我話你聽，我哋咧雞啼嘅，準備啦，叉腰，手叉腰，準備一齊叫1、2、3，go go go go！ 係啊，我哋向住佢俾你睇一次好嘛？好，我哋向住佢。嗱，你要跟到我哋一模一樣㗎。嗱，佢有空格嘅，你就要咁樣。嗱，手叉腰，準備好未？1、2、3。好啦，你聽唔清楚，我哋同埋同學一齊大叫，準備手叉腰，一齊叫1、2、3。仲有啲特別嘅，好似咧我哋個小公雞 BB 咁樣啦，你睇下個頭殼睇呢度，叮叮，佢度有個雞冠㗎，所以咧佢就係公雞 BB 嚟㗎。你呢個係你放手啊，冇咗，舉翻嚟啊，係有放手啊，冇，咁咪即係冇咯。你睇下佢嗰個冇隻手放低咗，都仍然喺個頭上面㗎。所以咧你唔係我哋同類啦，我哋嗱公雞全部都有雞冠㗎，我只有雞冠先有冇？所以咧你唔係我哋咧公雞 BB 啦，呢度咧農場咧應該想揾佢個家人。係啊，我知啊，所以而家咧我想諗下幫下佢好唔好？幫唔幫佢？好，等我諗下先。諗到。嗱，我哋農場咧只係有貓只係有狗，同埋只有公雞，但係冇你呢個咁特別嘅物種嘅。但係聽聞咧，或者唔係，我曾經見過喺個湖邊上邊，好似有你嘅朋友或者你嘅家人，不過個咧我就唔肯定，我都係見過1、2次㗎咋。所以佢湖邊咧喺我哋農場後邊有個大湖，你去揾下佢哋啦。農場後邊有個大湖啊！係啊，冇錯。好啊，我哋去農場。後邊叫湖，後邊啊，去到邊度啊？係咪呢個啊？呢度有好多海洋生物啊！邊度啊？嗰邊係啊？又翻嚟呢度啊？哦，呢個啊，呢個湖啊！
湖上面所有嘅天鵝都識跳舞，但係你嘅顏色同我哋唔一樣噃。係喎，不過又咁講嘅，我哋唔會跳舞啲人啊，我話佢知跳舞㗎。係啊，嗱，我哋天鵝咧，每日咧都好似佢咁講，都會識跳舞嘅。如果你真係愛天鵝，咁就有機會同我哋跳舞一模一樣，係咪咁啊？咁一係咁啦，聽日啦考下你，朝頭早同一個時間嚟翻呢個湖嗰度，睇下我哋一齊跳舞，咁就知道你係咪我哋屋企人嘅啦。好，聽日再嚟呢度。一言為定啦。好啦，我諗我努力學習咧，可以同佢一樣咁樣跳㗎。我好努力咁學習個貓行路啦，狗嘅叫聲啦都唔得。咁今次可能學到天鵝跳舞啊！唔係啊，佢就係你嘅家人啊！佢就係我嘅家人，但我哋都唔同樣㗎。佢肯接納我咧，同我一齊跳舞，仲肯教我跳舞。我聽日就再揾佢一齊跳舞啦。係啊，佢係你嘅家人嚟㗎。係啊，好希望佢真係我嘅家人啦。我聽日再見你哋啦。拜拜。拜拜。我拜你。你都唔會死啦。天鵝仔早晨啊！我哋天鵝最中意喺呢個湖度跳舞，所以我哋都伸展下我哋翅膀，準備啦喎！跟住溫柔嘅音樂，一二三，你個翅膀喺邊啊？哎呀，做得好好！另一隻手，咩事？睇下先。有我哋白色咁靚嘅翅膀啊！咦，你就係琴日嗰隻灰色嗰隻小 BB 啊？係啊，我係琴日嘅醜小鴨啊！哎呀，真係犀利啊！等我俾啲掌聲呢一個嘅天鵝姐姐先。係啊，佢講得好啱啊！請你出嚟啊！係咪大個咗咧就真係變咗天鵝啦？係啊，佢我哋天。哦，原來咁，你係咪天鵝大家姐啊？係好啦，咁我哋不如同呢個大家姐天鵝一齊跳舞啦，準備啦，雙手擺頭頂，一二三，音樂，轉圈，哇！你睇，天鵝姐姐都好靚啊！俾翻條銀仔，我哋俾喺呢邊手，哇！另一邊，哇！不過天鵝姐姐有啲攰啦，俾掌聲佢先。做得好，多謝你。梗係啦，我哋天鵝好忙㗎，日日都要喺呢個湖嗰度咧跳舞㗎，因為咁跳舞咧先至代表到我哋最靚嘅一面㗎嘛。不過咧，要講啲嘢俾你聽喎。咩事啊？係嚟緊咧，好快就冬天㗎啦，我哋要過冬啊！呢個地方咧，我哋要搬屋，我哋要搬去南方嗰度咁遠。即係又要走啦！我啱啱先揾到你哋啫喎。唔緊要，你而家揾到我哋家人，梗係同我哋一齊啦。唔止有姐姐，仲有哥哥、弟弟、妹妹，到時我又再介紹所有天鵝仔俾你識，好唔好？好啊好啊，我要識哥哥姐姐。哥哥 Jason 啊，好叻㗎，乜都識㗎。係啊 Hello Jason 哥哥。Hello。所以有啲咩事咧都問下佢啦，知道嘛？係時候我哋去南方，再見啦嚇，拜拜。拜拜。嗰邊啊？而家跟住嚟啦。還有神奇，用實盡出生故事是場美片，發掘內裏的意義，快來尋寶。故事探險隊，共你歷奇，故事奇趣豐富，變幻又神奇，用上。
紅利令旗 ，Let's go！ 我俾掌聲大家先，非常之好喎！誒，頭先咧嗰位小朋友咧都同我哋一齊進入故事嘅世界裏邊去揾嘢，揾唔揾到嘢啊？最後尾幫咧醜小鴨揾到佢嘅屋企人啦，佢嘅屋企人係咩嚟㗎？白色嘅，靚唔靚啊？好靚啊，係咪真係太好啦！係啊，因為咧醜小鴨咧喺佢自己咧去認識自己嘅時候咧，發現咧好多都同其他動物仔唔同，但係佢慢慢一個一個咁樣尋找，又周圍問下人，最後尾佢都長大成為一隻好靚嘅天鵝啦。我覺得醜小鴨好叻啊，因為咧佢好努力啊。雖然咧呢一個動物唔係佢嘅屋企人，佢好努力咁去學習，然之後咧又做緊第二個動物，佢不停咁努力嚇。見到呢個樣啊，係咪啊？所以呢個堅毅咧、不屈不撓嘅精神咧，我哋小朋友都應該好好咁樣學習嘅。希望咧大家喺成長當中裏邊咧，不停喺奮力嘅奮鬥，有咩問題可以問下老師、問下校長、問下屋企人，一齊咧去解決，咁我哋就自然咧就會成長，變成一隻好靚嘅天鵝，就會大個仔大個女嘅啦。好，咁今日我哋安童親嘅故事就分享到呢度，小朋友中唔中意聽呢個故事啊？有機會下次再嚟學校，同大家。我頭先玩咗㗎啦，係啊，頭先個故事裏面